各位朋友，你哋好啊！今日好高興咧嚇，可以喺度咧同大家做呢個直播嘅。係當然啦，呢個直播好重要啊，因為咧我哋今日咧請到咧係非常之有名嘅眼科醫生葉佩佩醫生。多謝你，大家好，醫生你好，靚仔你好，你好，你好，係你好啊，葉醫生。咁啊，其實我哋今日咧兩眼同行咧就有一個嘅重點喺度嘅。咁我哋今日咧嗰個嘅主要嘅題目咧就係老中青要驗眼嗱，即係顧名思義，老年、中年同埋青年其實都需要驗眼啦。咁啊，我哋今日咧都會有咧3個嘅即係好大嘅 topic 喺度同大家傾下偈啦。亦都會咧就係去到咧有一啲嘅投票啊，同大家一齊互動一下啦。陣間我哋有啲問題，你哋可以咧即時去到做一啲嘅反應，話俾我哋知，究竟你哋覺得個答案係點樣樣咧？咁然之後我哋都會咧去到即時幫你咧去到即係等阿醫生去到講俾大家聽下嗰個情況係點解。係啊，咁大家多啲認識。因為眼睛咧係好重要，靈魂之窗嚟㗎嘛，靈魂之窗嚟㗎。我哋個眼咧睇周圍嘅嘢啊，認識所有嘢咧都靠對眼嘅。咁所以咧今日咧呢個直播咧係對大家嚟講咧一家人都好重要。正所謂啊，老中青啊。係啊，所以大家真係要坐喺度睇住我哋啦。咁因為陣間都會除咗去到有頭先所講呢一啲啦，嗱大家咧其實之前都有啲嘅問題嘅，咁我都可以咧喺呢度咧，我哋會幫大家即時問一問啊葉醫生，咁陣間咧大家就可以知道嗰個答案噶啦。咁所以咧今日我哋咧就要去到先講下咧第一個嘅題目，講緊咧就係香港方面咧好多朋友都會有嘅近視，係啦嗱，好咁啊先咧去到講下近視啊，家姐你有冇近視？我冇近視嘅。你冇近視？係非常幸運。係咁跟住，但係你有冇其他咧？我有遠視。你有遠視，OK 嗱，我就有近視嘅。咁我有近視係啦，我先報告一下，我係都幾深嘅，即係一隻就750，一隻就係 around 差唔多接近800左右啦，係啦，我就非常之深嘅近視嚟嘅。咁你而家係戴咗 contact lens 嘅？係啦，明白。咁啊嗱，阿醫生，你係咩咧？你係邊一款咧？我咧都係近視嘅，咁我近視大概300零度啦。OK，係啦，嗱咁所以其實係啦，所以咧其實咧即係陣間我哋講嘅所有 topic 咧，我哋自己都需要再聽下，係啊，我都要了解下，因為咧。我想知道個近視嗰個成因係啲乜嘢？係嗱呢一樣嘢咧，陣間阿葉醫生咧會慢慢同大家解釋。不過咧，先去到咧同我哋嘅現場朋友咧去到講下先。我哋有一個嘅問題咧，就係去到準備咗俾大家噶啦，就係咧近視係咪戴眼鏡只係戴眼鏡嘅問題嚟嘅咧？咁樣咁啊，如果你覺得係嘅咧，就係1啦；如果你覺得唔係嘅，就請你揀2啦。咁啊，所以咧喺呢一個嘅時候咧，我哋去到俾大家少少時間選擇一下先。再講多次係乜嘢？你認為近視只係戴眼鏡嘅問題嗎？一係就係是，一係就係否。究竟你覺得係點樣咧？咁樣係啦。好嗱，咁啊，即係一路咧等大家去到咧做呢一個嘅投票嘅時候啦，咁啊亦都要問下葉醫生。好啦，問下葉醫生，即係其實咧，大家都我哋即係好多朋友香港咧，尤其是好多人都有近視啦。咁究竟乜嘢係近視咧？係咪淨係睇嘢蒙查查近嘅就叫近視咧？咁樣咁其實咧近視咧係一個屈光嘅問題，即係一個度數嘅問題。咁但係咧呢個度數咧，通常我哋就會講話睇近嘢清楚，睇遠嘢有啲朦，咁就通常咧就係有一個好似大家講嘅近視啊，係啦。咁但係咧近視雖然係一個度數，但係咧如果我哋認真去諗一諗個眼球點解會有近視出現咧，就係因為我哋啲光入到去眼睛裡面之後咧，就會聚焦咗喺視網膜嘅前面，咁令到咧好似個相機咁聚焦完之後根本就落唔到菲林，所以睇嘢咧就會有一個模糊嘅情況。咁通常咧都會因為係眼球過長嘅原因咧引致呢一個近視嘅。咁近視咧通常我哋就講可能有2種啦，一種咧就生理性嘅近視，咁講緊咧就係應該大概到18至20歲度啦，咁個度數咧就應該
穩定落嚟。咁而呢一個近視咧，通常係少過568度嘅。咁但係咧，有一類嘅病人咧，就係有高度嘅近視，咁就有少少好似思敏咁啦，即係可能咧，係啦，就多過呢一個68度。係咁，但係咧喺呢一班高度近視嘅裏面咧，有一小撮人就係一啲叫病理性嘅近視，佢不但止個度數多過600，甚至過千，而且咧佢嘅眼球嘅長度咧係多過26.5mm，仲要咧個眼球長到一個地步咧，個結構係有一個病理嘅變化。咁特別嘅咧，係就係有4種嘅眼疾嘅。係咁啊咧，哇，係咩？好驚喎！係啊，我都驚喎。點樣4種眼疾啊？嗱，今日咧最緊要記得咧就係近視嘅朋友係要記住，其實咧近視已經唔係純粹一個度數嘅問題，係有機會咧係一個眼疾嘅情況。講緊咧深近視嘅病人咧係容易啲有視網膜穿窿脫落，容易啲有黃斑嘅問題，容易啲有白內障同埋青光眼噶。咁所以咧越深近視咧呢啲風險就越高。咁所以咧嚴格上咧，思敏嘅風險咧就可能高過葉醫生啦，因為佢嘅度數咧係高咗少少嘅。係，OK。嗱，我想知咁近視有唔同㗎啦，即係有啲度數高，有啲度數低，因為佢個眼球嗰個形成啦，係咪？咁呢啲係咪遺傳性多啲嘅？定話佢本身自己天生係咁啦？嘉燕姐你講得好啱，頭先我哋講咧，特別係深近視或者高度近視啦，甚至乎係一啲病理性嘅近視咧，到咗成年人咧，佢個度數都仲加緊嘅。呢一批病人咧，其實嗰個家族性歷史咧係好強嘅，即係遺傳啦。咁呢一批病人咧，其實係有機會有一啲嚴重嘅併發症㗎。咁而本身咧視網膜脫落最常見嘅原因咧，就係深近視。咁所以咧呢一班病人咧一定要留意啦，即係究竟係啊，會唔會容易有視網膜穿窿啦？視網膜脫落啦。咁而呢一班深近視嘅病人咧，令到視力有影響嘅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黃斑病，就係近視性嘅黃斑病變。佢可以係喺個黃斑度有退化啦，咁我哋下一張嘅圖咧就可以話到俾觀眾聽，其實個黃斑區會變成點啦。嗱，上面嗰2幅圖咧，我哋見到係視網膜穿窿啦，視網膜脫落啦，就係我哋嘅右上角。左上角係穿窿，係啦。OK，右上角咧就視網膜脫落，係啦。咁個情況就係好似腸子咁啦，有個窿入咗水，糖甩咗，咁就係右上角嗰個情況啦。咁呢個就係視網膜脫落。咁頭先我哋講咧，喺深近視嘅病人裏面，個視力受損得最嚴重或者最擔心嘅咧，就係嗰個黃斑區出現咗近視性嘅黃斑病變。咁呢一批病人咧，可以係純粹黃斑退化啦，甚至乎生一啲壞血管出血啦。甚至乎咧係會有一個牽引性嘅黃斑病變，可能會形成咧黃斑裂離啦、板層裂孔啦，甚至乎深近視引致嘅黃斑裂孔都可以嘅。咁另外咧呢一班病人，即係講緊高度近視嘅病人咧，其實咧佢哋亦都會有一個風險咧，就係有一個青光眼。咁佢哋咧因為個眼球咧。其實想像我哋正常嘅眼球好似一個波咁，但係深近視病態嘅近視咧，其實我成日都同啲病人講，好似一個啤梨咁，佢一個唔係圓嘅，佢後面會多咗個仔咁樣。咁所以咧一個伸長一個拉長嘅情況咧，就令到有好多黃斑區嘅問題啦、視神經嘅問題啦。咁所以點解咧深近視已經唔係一個度數嘅問題，甚至乎咧係一個病，而呢個病咧係正正影響緊全球，而香港咧亦都係更加緊要嘅情況嚟。咦，香港係好多人有呢個近視啊，係嘛？係啦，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幾嚴重嘅問題。但係我想講翻咧，即係頭先咧，我哋見到嗰個圖嘅時候咧，有4幅圖啦，即係都見到其實咧都幾恐怖，同埋咧幾清楚嘅。但係呢一個咧就我相信係要去到真係我哋去驗眼嘅時候，先至可以見到咁樣樣。即係我哋就咁普通嘅時候，其實我哋未必會好清楚睇得到有咁樣嘅情況㗎，係嘛？係啊，講得好好啊，思敏。咁所以咧，
定期去檢查眼睛咧係好重要，咁就唔係純粹年長嘅一輩需要定期檢查眼睛。係其實咧，正喺香港近視人口喺全球最多嘅情況裏面咧，講緊係要。根本就要可能後生嘅時候咧，甚至乎咧就已經要去知道自己究竟個底蘊去到邊度，係啦。咁睇下究竟個健康情況去到邊度。咁眼科醫生咧就會俾翻個建議，其實你大概幾耐需要再嚟 check 住下咁樣樣。明白。OK。嗱，我又聽講過咧，即係有一啲咧叫做近視脈絡膜血管新生。嗱，隻字我都識讀嘅。但係其實咧，我唔知係咩嚟嘅。咁究竟係咩嚟嘅咧，葉醫生？明白。咁樣咧，頭先我哋都講過啦。其實喺深近視裏面咧，最影響得佢哋視力緊要咧，就係個黃斑嘅問題。係。咁呢一班病人咧，佢哋喺個黃斑區嗰度咧，因為深近視嘅緣故咧，大概5至10% 呢啲高度近視嘅病人咧，係會增生一啲壞血管出嚟㗎。咁呢啲壞血管咧，其實係有機會令到呢一班深近視嘅病人咧係有機會面對失明嘅問題，咁同埋咧好多時咧唔係單單一隻眼，可能係雙目失明嘅可能性。咁所以咧呢個近視嘅脈絡膜血管增生咧喺深近視或者高度近視嘅一群，特別係病理性嘅近視咧係更加緊要，因為呢個咧喺咁多種併發症裏面咧喺深近視裏面咧係最嚴重影響視力嘅。即係嗰個血管增生影響到佢個視力嘅，係好大問題。哇！喺正黃斑區嗰度。喺黃斑區，咁呢個都幾麻煩，咁樣聽上去都幾麻煩下喎。咁啊枕住即係都係要去醫生度 check 啦，係啦，保持身體健康啦。係咁啊曬下太陽嗰啲有冇問題㗎？嗱，本身咧深近視嘅脈絡膜血管增生咧，最主要嘅成因頭先我哋講就係因為佢深近視啦，咁或者有啲家族性嘅原因啦。咁其實咧頭先嘉燕晶好叻，即係講緊咧防止外光呢樣嘢咧，對黃斑區都係緊要嘅。係啊，我就係啊，係啊。咁細胞健康啲咧，希望唔好咁容易有啦。咁但係始終咧深近視嘅病人咧，始終佢都係弱啲啦。係醫生望住我好驚。係啦，咁所以咧都係定期檢查。咁我哋陣間會睇下究竟點樣去做一個更加好。OK， 好啦，不如咁啦，我知道咧，即係嗱，我哋頭先問咗第一條啦，咁啊，想知道嗰個嘅結果係點樣樣啦？因為再重複多一次啦，你認為啊近視只係戴眼鏡嘅問題嗎？嗱，有即係有幾位嘅朋友啦，就覺得係嘅，但係大多數嘅朋友咧都覺得唔係嘅喎。係咪嘅咧？咁樣咧就我自己如果真係要答呢個問題咧，yes or no 啦。係點解咧？就因為近視嘅病人咧，其實係戴一個眼鏡嘅問題，因為我哋要處理日常生活戴眼鏡。係咁，但係咧，其實近視咧已經係全世界嚟講咧係一個 global 嘅 health burden 嚟嘅。係即係咩意思咧？近視已經唔係淨係度數嘅問題，係一個眼疾。係一個眼睛健康嘅問題，係一個健康嘅一個負擔嚟嘅喎。係啦，所以咧可以講係一個病嚟㗎，係嘛？係啊，病嚟。咁所以咧近視不單止是講度數，係我哋要講結構同健康。咁而且咧近視咧亦都唔係單止影響我呢個年紀，即係我有近視就以為自己嘅問題，其實唔係㗎，其實係會影響下一代嘅。咁點解我哋要更加去識得認知我哋呢度有咩併發症深近視會有啲咩可能性發生之餘咧，我哋要諗下點樣幫我哋嘅小朋友啦，幫我哋嘅下一代啦，希望改變呢一個 health issue， 即係希望能夠將呢一個眼疾嘅問題咧，能夠可以得以改善。OK，好啦嘛，大家清楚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到第二條嘅問題咯喎。係啦。好啦，嗱，第二條嘅問題咧同近視都好有關係嘅，因為咧好多朋友就我有近視喎，咁咪咁啦，我為咗一勞永逸解決佢嘅話，咁我就做呢一個嘅激光矯視啦，咁啊應該就冇事噶啦。咁啊大家又認唔認同呢一樣嘢咧？你認為做咗激光矯視係咪就可以一勞永逸咧？咁啊有是同埋否，大家咧就可以去到即係講下啦。大家可以去到咧表示一下你嘅意見啊。咁啊即係呢一個咧激光矯視咧都係其中一個咧好多時你問朋友嘅時候咧，我都係啊，因為好煩啊，成日都要戴眼鏡啊，咁所以我就做咗激光矯視。咁然之後你都好似做咗激光矯視喎。我有做激光矯視嘅，因為我唔係近視嘅，我係遠視嘅。OK，就我屋企人咧，
好多都係遠視，我都唔知係咪因為遺傳性。不過我五姊妹咧就只係得我一個人。你好特別喎個人。咁我都唔知係咪第一可能遺傳啦，第二就係我自細咧都係啲強烈嘅燈光之下工作啦，都可能會影響個眼睛㗎，係咪咧？葉醫生嚇。會㗎，係啊，太犀利嘅光度咧對眼睛都唔係咁好嘅，都會增加疲勞啊咁樣。不過家燕姐應該好識得去保護自己眼睛嘅，我知道。所以好多人就話點解你好似明星咁成日戴個黑超出街？其實我係保護我嘅眼睛，我唔係話要有型嚇。OK。咁因為咧，我哋做咗激光矯視咧就冇事。咁但係其實即係激光矯視係點樣可以幫到我哋㗎咧？激光矯視咧，其實喺而家呢一個嘅醫學世代裏面咧，都相對安全嘅一個手術嚟嘅。咁我諗對好多市民啦，都會帶來一定有好好嘅方便嘅情況啦。咁但係咧，深近視嘅病人或者做咗激光矯視嘅病人都好啦，都要知道咧，其實激光矯視只係一個方法去改咗病人嘅度數啫。咁其實咧，本身你係大碼嘅眼睛，一個深近視嘅眼睛咧，你淨係改咗個面咧，都係一個深近視嘅眼睛，都係大碼眼睛嚟噶。咁所以咧，就算一個深近視嘅病人就算做咗激光矯視，矯到佢0度都好啦，佢本身眼睛裡面嘅結構咧係冇改變過㗎，都係一樣嘅，一樣嘅，係啦。咁所以咧咩意思咧？頭先我哋講緊話深近視嘅病人係容易有視網膜穿窿脫落，越深度數講緊機會越大。咁其實咧深近視嘅病人比普通人有視網膜脫落嘅機會咧可以高出10幾倍嘅，係啦。咁頭先亦都係啦，如果你本身深近視嘅話咧，引致個深近視嘅黃斑問題咧係可以講緊咧比普通人咧係講緊幾十甚至乎過100倍嘅。哇！咁另外啦，你做咗激光矯視，唔代表你唔會有白內障啦，唔代表你唔會容易有青光眼啦。咁深近視嘅病人咧，會容易有呢啲問題嘅機會咧，亦都係多2至3倍噶。咁所以咧，深近視嘅病人做咗激光矯視，唔好以為自己已經冇晒呢一啲嘅深近視嘅眼疾風險，同一樣都應該要去定期檢查眼睛，留意頭先我哋講嘅眼疾一啲嘅警號啦，咁先至係最保障到自己。OK， 係啦，好啦，嗱，但係我亦都有個問題啊，咁咧，因為我哋成日聽到有啲朋友就講咧話，其實咧，都未必需要去到做呢一個矯視啦，因為你見到好多醫生，其實去到幫人做矯視嘅醫生啊，講緊佢哋自己都冇做矯視嘅呢一樣嘢㗎，係啦，咁我問下阿葉醫生啦，係咪有咁樣嘅情況嘅咧？其實咧呢個問題咧，我每一個禮拜都隔幾日都會俾人問呢個問題啦，成日俾人問㗎，成日都問㗎咁樣。咁我通常都會同我自己啲病人講咧，就係如果我唔係一個眼科醫生，我唔係經常要做一啲好精細，甚至乎可能我係搣一啲細胞嘅手術醫生，咁嘅話咧，我咧就可能真係會去做呢一個激光矯視，因為咧實在太方便，同埋個安全度都相對幾好，係啦。但係咧我就冒唔起呢個風險啦。原因咧就係我要靠對眼揾食，係啦。如果我睇得唔清楚咧，咁我對我啲病人就唔係太好啦。咁所以咧呢個風險咧係我唔夠膽冒啫。咁所以如果好似思敏咁，或者好似家燕姐咁咧嘅藝人咧，我就真係會毫不考慮。對我嚟講咧，我做咗個激光嘅矯視啊，咁冇咗個遠視嘅，因為咧我戴咗20幾30年嗰個 contact lens，咁尤其是我哋長期工作啊，你好多時又捱夜啦，又捱夜早起啦，你戴 contact lens，你淨影響個眼啊，哇紅晒啊，好唔舒服嘅，好乾啊，尤其是咁我做咗矯視嗱，因而家嘅醫學咧真係好昌明㗎，科技好進步，咁我都覺得安全嘅。咁我做咗之後咧，咁我就唔使戴 contact lens 啊，即係我睇嘅嘢啊，係咪都一樣？一清二楚啦，即係冇人可以逃得過你嘅法眼啦，係咪？咁啊，唔係即係睇自己都覺得自己好似靚咗。OK，唔係蒙查查咁。OK，咁所以即係其實咧呢一個就即係睇翻自己嗰個個人需要係點樣啦。冇錯，係啦。好啦，嗱咁啊，但係咧亦都有一樣嘢咧講緊。
好緊要嘅喎，究竟近視係咪一世嘅事嚟嘅咧？咁樣樣呢個即係呢一個嘅 topic，我哋又點樣樣去到理解咧？咁我不如我發表下啦。好啊，好啊。我覺得咧近視咧唔單止係一輩子嘅事，係會影響埋下一代嘅事。嚇咁嚴重？係啊，因為咧如果我哋知道咧，頭先嘉儀姐都有問點解會有近視出現，其實係呢個遺傳啦，或者家族性咧係好強嘅一個病嚟嘅。咁當然仲有好多環境因素啦。咁譬如好似係香港嚟講咧，其實講緊係一個近視人口嘅一個地方。譬如一個小朋友咁樣啦，其實可能得10幾個%，小三可能係得10幾個%小朋友係有近視，但係去到中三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去到可能6-7成。都係近視啊！我係小4嘅時候開始有近視，係嘛？係啊，所以幾嚴重下喎，其實都嚇。尤其是喺香港啦。係啊，香港係咪全球患近視病率最高嘅城市之一？其中之一係啊，其中之一喎。係啊，咁同埋咧，我哋之前有啲研究咧，就都做咗啲數據咧。之前疫情啦，係啦，因為都冇得出去玩啦，小朋友咧，其實嗰個近視嘅比率升幅咧係開始去到2.5倍，係啊，哇！咁所以其實咧就係緊要嘅呢個情況。咁頭先講咗啦，近視咧其實係即係 multifactorial 係多元性，但係個遺傳嗰個原因係好強啦。咁如果咧父母係高度近視嘅話咧，其實即係會生小朋友佢哋有近視嘅機會咧，係講緊多10至12倍嘅，係啦。咁即係話咧，如果我係深近視嘅話咧，我生小朋友出嚟咧，佢有近視嘅機會已經比普通人高10倍，係啦。咁同埋咧，如果你有啲研究，你會發覺，點解東南亞嘅小朋友佢哋嘅近視比率比起西方會高好多咧？就原因都係同遺傳啦、環境啦呢啲地方有關。但會唔會咧？即係我頭先聽到醫生咁講嘅時候咧，會唔會因為咧可能歐美國家咧就主張多啲係活動教學嘅，跟住咧我哋可能東南亞嘅國家咧，大家就會比較係着重咪書多啲，真係課本上面嘅知識多啲啊，或者對電腦多啲啊咁樣，即係會唔會係因為咁樣嘅原因咧？又思敏你講得好啱，其實咧我哋知道咧，小朋友如果係多啲出去玩，喺陽光底下玩，其實係有效去減低近視嘅 onset嘅，即係佢究竟有近視嘅可能。咁同埋咧，我亦都知道咧，睇得越多近嘢，越多 near work，譬如環境啊、咪書啊、電子產品啊呢啲咧，亦都會係令小朋友加深近視嘅機會係大咗嘅。所以咧，即係你話去到睇好多，譬如依家啦。小朋友咧嘅電子奶嘴就係 iPad 啊、電話啊嘛，總言之你唔想個小朋友咧去到擒嚟擒去啊，阻住你嘅時候咧，你懟呢一部嘅 iPad 俾佢咧，就好似搞掂咗個問題。但會唔會真係就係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咁當然啦，除咗呢樣嘢，可能佢哋嘅功課上高都係講緊係網上面嗰度做噶啦，咁所以就會係多咗。尤其是頭先阿葉醫生都講啦，喺疫情期間其實都多咗成2.5倍咁多啦，係啦，即係所以我諗係呢一個係環環相扣嘅一樣嘢嚟㗎。咁即係大家都要關注下，要留意下。係咁嗱，另外一樣嘢我都好想問下，我哋咧咪會去到成日都聽到大家講啊，咁你如果咧去到做嘢做得耐啊，太集中嘅精神嘅時候咧，可能你隔15分鐘左右啦，就要起身望一望啲遠嘢，或者望一望啲綠色嘅植物咁樣。其實呢一個係一個永恆啱嘅道理嚟㗎，係嘛？係呢個係啦，有幾個永恆啱嘅嘢要知道嘅。第一咧就係定期檢查啦。係啦，有近視嘅人口，有近視嘅小朋友，我哋都擔心，所以定期檢查好緊要啦。咁頭先思敏講得好啱啦，即係我哋咧都要有適當嘅休息啦，我哋要嚴守20-20-20啦，係啊，即係20分鐘望20公尺遠嘅嘢，20秒或者即係合埋眼休息，呢個等我哋個睫狀肌唔好過分疲勞啦，咁呢個係緊要嘅，係啦。咁尤其是咧，如果我哋想控制近視嘅話咧，多啲帶小朋友出去喺陽光底下玩啦，係啦。咁講緊咧，其實要幾耐咧？就係我哋研究咧，就1個禮拜起碼14個鐘頭。
咁即係咧平均咧就每日咧應該最好俾小朋友出去 play under the sun， 即係喺太陽底下玩咧，每日起碼2個鐘。哇！放佢哋電2個鐘，好開心喎！佢哋會每日喎。係啊，其實而家可能冇咁多㗎，但係其實咁即係啲家長要留意下。但係其實會唔會即係可能就係譬如佢出街，其實都已經計咧，因為係有陽光都可以嘅，因為咧有陽光咧，我哋有多巴胺嘅即係釋放咗咧，係愛嚟咧減慢個或者減少個眼球即係增長嗰個機會啦。咁另外咧就係頭先我哋講啦，即係減低 near work 啦，即係減少電子產品，或者就算真係要睇。我哋 break 咗個時間佢，可能咧爹哋媽咪教一教20分鐘，但係小朋友同大人都一齊收一收手，係啦，咁係有用嘅。咁如果你話真係做足晒呢啲環境嘅措施之後咧，我哋咧就可能要考慮究竟使唔使積極去幫一啲近視嘅小朋友做近視防控啦。咁近視防控咧就包括咧喺鏡片啦、隱形眼鏡啦，甚至乎喺藥物上面咧做翻一個近視控制。因為我哋唔希望呢啲小朋友咧一年咧多過50度嘅增長。你諗下，如果佢每年加50度咧，其實十年就500㗎啦。咁但係咧好多時有啲小朋友我哋見到咧一嚟到已經幾百。加上去唔係50咁加上去，係啦，咁所以咧近視防控咧喺香港嚟講咧都係一個緊要嘅衞生問題嚟。突然間醫生咁講嘅時候，我喺度諗嗱，小朋友咧佢哋成為年青人，即係我哋會有一個嘅青春期啦。其實青春期就係放佢哋發育啦。咁會唔會咧喺發育期間，佢哋嗰個近視度數加深嗰個狀況咧，會係突然間飆升㗎咧？係，我哋有一啲研究話俾我哋聽咧，大概8至12歲個近視加上去嘅速度咧係比較緊要嘅。咁但係亦都有研究話到俾我哋聽咧，如果小朋友越細已經有深近視嘅咧，可能甚至乎佢哋有快啲 record， 原來佢每年都加50度以上，咁加上係加得好犀利。啲 fast progressor， 即係佢哋本身係可能加得好快嗰啲咧，我哋更加要揸緊去做近視防控啊。咁所以頭先小敏講得好啱，8至12歲嘅小朋友咧係特別加得快。咁當然啦，佢仲可以一路加到18歲，有啲而家研究都連大學生都仲加緊嘅都有嘅。咁但係最緊要係嗰段時間，係啦，咁係有嘅。咁嗱，但係另外一樣嘢又喺度問啦。嗱，頭先我哋講咗矯視呢一樣嘢啦，其實有冇話幾多歲開始先可以做矯視嘅咧？咁其實咧矯視呢件事咧就係一個我自己平時咧都係講係成人嘅事嚟嘅。OK，就唔關小朋友事噶啦。係啦，咁因為咧亦要個眼球個生長定咗啦。係。咁我哋知道其實要點樣幫小朋友，或者係幫嗰個病人去矯啦。如果佢個度數2年後都改咗嘅，咁就嘥咗嗰個激光矯視嘅目的啦。係，所以家長們唔需要太早去到幫小朋友做呢一個嘅激光矯視啦。即係尤其是聽到頭先葉醫生去到講啦，其實即係真係，尤其是佢哋喺發育時期有好多嘅變數嘅時候咧，即係大家都要係好似我哋頭先所講，記緊要去到咧，即係定期去到驗眼啦，呢個非常之重要啦。係啊，咁頭先我哋講咗就有少少講近視防控啦。咁近視防控咧，其實我哋講緊知道咧最有效。而家咧都係用一啲阿托品嘅低濃度嘅藥水，係俾小朋友每晚滴，係啦，咁希望咧令到個眼球唔好咁容易增長啦，咁希望能夠控制近視嘅加深啦。咁但係咧呢啲阿托品嘅藥水咧，佢哋都會令到小朋友嘅瞳孔有啲放大嘅狀態，咁所以咧用呢啲藥水嘅小朋友咧可能會怕光少少啦，睇近嘢可能辛苦啲啦，咁樣樣。咁詳情可以問翻個眼科醫生啦，因為咧個阿托品嘅濃度咧都有唔同嘅選擇嘅。有唔同嘅年紀，有唔同嘅選擇。同埋你話瞳孔放大，咁通常都係滴咗就瞓覺咯，係嘛？有好多時我哋瞳孔放大嘅時睇嘢都有少少朦噶嘛，係嘛？因為佢呢啲咧每日都要滴啦，咁同埋都會維持一段時間啦。咁所以通常如果滴得嘅話咧，都要話定俾家長聽，可能都要做足紫外線嘅。防止紫外線啦，戴翻足太陽帽啊、太陽眼鏡啊，咁都希望能夠保護翻小朋友啦。咁另外第二個近視防控嘅措施咧，就係喺我哋嘅鏡片度啦。咁而家咧都進步咗噶啦，我哋而家呢啲鏡片咧就淨係幫我哋睇遠睇近，但係咧而家小朋友有啲咧，我哋叫做光學變焦離焦嘅一啲嘅鏡片啦，或者我哋叫蜂巢眼鏡啦，又或者叫做一啲近視防控嘅眼鏡啦。咁其實佢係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個眼鏡咧係中間清，
側邊有啲蒙嘅，咁啊咧就係令到咧小朋友戴住呢副眼鏡嘅時候咧，能夠有一個延緩眼球長嘅一個嘅作用喺度嘅，咁令到咧小朋友除咗戴眼鏡中間清之外咧，側邊咧都可以做到近視防控嘅效果。咁另外一啲隱形眼鏡，我諗你都聽過，可能啲 OK 鏡啦，係一啲硬性嘅隱形眼鏡，係俾小朋友夜晚瞓住覺戴，希望日頭咧就唔使咁靠眼鏡啦。咁同埋咧，亦都做到有少近視防控嘅效果。不過咧，要戴到 OK 鏡嘅小朋友咧，佢哋個識得處理隱形眼鏡啊，或者有咩問題要同家長講，呢啲能力咧要有翻咁上下，因為咧始終夜晚戴住隱形眼鏡，我哋都擔心角膜嘅問題啦，會唔會容易眼光啊、損啊，或者甚至乎最驚潰瘍啦嚇。咁所以咧，詳情問翻醫生。係啦，家長最緊要留意幾樣嘢。係咁啊！呢個啊，即係頭先啊葉醫生幫我哋咧去到解答咗好多關於咧即係近視方面嘅問題。我哋又睇翻咧頭先我哋第二條嘅問題啦，有一個結果喺度咯。好，咁啊頭先我哋嘅問題咧就係你認為做咗激光矯視係咪就一勞永逸咧？有啲朋友有少部分嘅朋友啦話係嘅，大部分大家咧都知道話唔係嘅。咁所以再加埋頭先啊葉醫生咧非常之詳細嘅解釋之後咧，大家就應該識得點樣去到做噶啦。係啦。好咁啊嗱，除咗咧呢一個青少年嘅近視問題之外啦，其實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聽到有一樣嘢叫做咧就係飛蚊症咁。其實飛蚊症係啲乜嘢嚟嘅咧？咁啊嗱，當然啦，有好多朋友咧就會去到諗，咪見到一隻蚊咯，究竟係唔係咧？轉頭咧就請阿葉醫生去度同大家解答啦。不過呢個時候咧又要問下第三題啦。嗱，第三題咧就係飛蚊症係好嚴重嘅話，係咪即刻要睇醫生咧？飛蚊症係好嚴重，係要即刻睇醫生咧？係定係唔係咧？咁啊，大家可以咧去到投票一下啦。咁好啦，問下飛蚊症先啦。飛蚊症咧，其實頭先我哋就講過，係咪好似突然間有啲咁樣嘅咧？嗱，我就冇飛蚊症，但係我都好懷疑飛蚊症係咪真係久唔久見到有隻嘢飛來飛去，定話有好多隻嘢飛，我都唔知，定還是係真係你嗰個空間有好多隻蚊喺度咧？係咧，係點樣？係點樣嘅咧？飛蚊症係嗱，首先咧，其實飛蚊症呢一個字咧就有啲籠統嘅，係啦，原因咧就係如果我即係好似每一日今日咁樣，淨係有啲病人去形容究竟自己見到啲乜咧，即係多到都太多啦。即係除咗見到有蚊啦，有啲又見到有雲啦，係咩？雲都有，係有嚿雲。OK，係啦，有啲髮絲啦，頭髮絲啦，係啦，有啲又話見到曱甴腳啦，哎呀，好似撞邪咁樣。係啊，有啲人話蜘蛛網啦，係啦，即係其實咧咩形態都有。咁通常咧，我就同啲病人講咧，就係其實飛蚊症咧唔係一個病嚟嘅。飛蚊症咧係一個現象嚟嘅啫。OK，咁呢個現象咧最主要就係因為眼裏面咧，我哋要認識個結構。個結構咧就有個組織咧就叫做玻璃體。呢個玻璃體咧就其實喺呢個空間嗰度。咁意思咧就即係話，如果呢個空間有任何一啲雜質咧，啲光入咗眼，投射咗呢一個物質落個視網膜度咧，你就會見到有啲影啦。係啦，咁咧，所以咧，其實飛蚊症只係話到俾我哋聽，個玻璃體出現一啲變化。咁佢嘅形態只係其實係咩雜質，睇一個雜質個樣係點嘅啫，係一個投射嘅影像嚟嘅。咁所以咧，飛蚊症就唔係一個病，係一個現象。但係呢個現象咧係緊要嘅，因為咧佢會我哋要分佢咧係咪一個急性或者惡性嘅飛蚊，定係一個良性，一個可以被觀察嘅情況。咁我哋最擔心咧就係一啲我哋所講嘅視網膜脫落或者視網膜穿窿啦。咁原因咧就係呢個咧係越早處理咧，越早去揾得到咧，其實係可以救翻個視力嘅。咁但係最常見嘅飛蚊症嘅原因咧，都係良性嘅。咁因為咧呢一個頭先我哋講呢個玻璃體咧，隨着時間、隨着年紀啦，尤其是中年開始啦，佢就會開始有一啲嘅變化。本身咧呢一個啫喱體咧係黐住喺個視網膜度嘅，但係佢變化嘅時候，由啫喱狀變咗做水狀嘅時候咧，就會產生咗一啲物質。呢
呢一啲物質咧就係我哋睇出嚟嘅飛蚊。咁就話到俾我哋聽咧，佢慢慢咧有一個叫做後玻璃體脫離，呢個玻璃體慢慢離開個視網膜嘅時候咧，係一個變化或者退化嘅過程嚟嘅。咁但係呢一個過程咧，如果佢嚟得溫柔嘅，係正常嘅，冇特別大力嘅，咁就冇扯爛視網膜，冇令到視網膜脫落。咁但係如果係異常嘅話咧，咁就有機會扯爛個視網膜、穿窿，都冇及時理佢嘅，就驚入水就變成視網膜脫落啦。咁所以咧，良性嘅飛蚊純粹係退化，佢嚟得好溫柔好慢，冇令到個結構有問題咧。好多時你都聽到周圍都有啲人我有飛蚊，但係醫生叫我觀察冇嘢做，話即係只係觀察佢就得啦。因為咧其實係一個退化過程嚟嘅，因為年紀嘅問題，咁所以如果係咁，即係基本上會大概幾多歲開始有機會會有呢一個嘅良性嘅飛蚊症嘅咧？通常就我哋講中年啦。咁如果你係深近視嘅病人咧，呢一個嘅變化咧就可能會早啲啦。點解又係我嘅？係啊，所以點解同近視咁有關係咧？原因咧就係近視嘅病人咧，亦都會早啲有呢一個玻璃體嘅變化，容易有視網膜嘅問題。咁所以咧就係啦，頭先答翻思敏啦，咁就係呢一個良性嘅飛蚊或者呢個玻璃體嘅良性嘅變化咧，其實喺中年係會出現嘅。係啦，咁只要佢唔係嚟得突然，唔係嚟得大力咧，冇令到個結構有問題咧，我哋通常都係觀察嘅。咁但係驚係咩咧？就係驚一啲我哋所謂嘅急性或者一啲嘅惡性嘅飛蚊啦。咁頭先講過啦，我哋咧就喺個眼球裏面任何一啲嘅雜質都會形成一個飛蚊嘅狀態。咁如果真係喺個變化嘅過程裏面，譬如有啲病人佢除咗年紀之外啦，可能撞擊完啦，或者受創傷之後，佢真係令到個視網膜有問題，佢真係扯爛咗穿窿，扯到視網膜脫落咧，就會釋放一啲嘅視網膜嘅細胞出嚟嘅時候咧，你都會見到有啲飛蚊嘅嗱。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一個視網膜脫落嘅警號嚟嘅飛蚊症。咁所以咧呢個係最擔心。咁如果有啲病人佢本身係糖尿病嘅，佢本身有啲壞血管出咗一啲血出嚟咧，你都係會見到飛蚊。或者佢本身係眼球裡面有發炎嘅，有菌啊，或者佢本身有一啲炎症啊，佢都會見到飛蚊嘅。咁所以咧飛蚊真係，所以最緊要咧就係要揾乜嘢嘅原因。急性嘅飛蚊我哋要揾清楚係乜嘢嘅原因出現。所以開頭嘅時候你就話其實飛蚊係一個現象就係咁解啦。就係有好多方面係可能形成嘅。咁啊真係要請教醫生去檢查，先翻到係乜嘢？點解會突然間有啲飛蚊症？冇錯啦。好啦，咁啊嗱，當然啦，即係頭先講咗好多啊，有良性啊，有惡性嘅飛蚊症啦。咁有邊啲朋友佢哋係高危一族？我知我係㗎啦，我知道我係㗎啦。咁但係可唔可以再詳細啲同大家去度講下咧？好啊，嗱，頭先我哋講咧急性嘅飛蚊或者我哋叫惡性啦。最擔心嘅就係視網膜穿窿同埋視網膜脫落。點解我哋咁緊要講呢樣嘢咧？就因為如果你一有飛蚊，你盡早去揾醫生睇，原來你係視網膜穿咗窿嘅，我哋其實係可以盡快去做一啲處理咧，係有機會避得過一個視網膜脫落嘅。咁所以呢個係及時做到嘅嘢嚟嘅。咁如果你話有啲咩高危嘅病人會容易有視網膜脫落啦，咁頭先思敏講咗啦，係嘅，深近視咧係一個原因啦。咁家族性歷史即係譬如佢爹哋媽咪啦、兄弟姊妹啦，有試過視網膜脫落啦，咁亦都係高危嘅一族啦。咁另外咧，我哋都知道噶啦，撞親頭或者撞親眼都係嘅。咁啊都見唔少啊。我哋有啲病人佢打完波繩啦，即係真係俾人一拳。係啦，真係又或者真係有啲係撞擊到啦，咁都會增加視網膜穿窿脫落嘅機會嘅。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本身而家都係一個深近視嘅人口啦。咁你如果你話有冇一啲嘅情況令到個近視加深，容易有呢一個情況出現咧，咁都有機會嘅。咁但係都係歸根都係因為深近視咯。咁所以咧就如果想減低真係有視網膜穿窿脫落嘅機會咧，留意翻自己有冇家族性歷史啦，係咪深近視啦、年紀啦，同埋咧就盡量避免撞擊啦，仲有唔好捽眼啦。因為咧捽眼自己都唔知道其實對隻眼有啲創傷。我戒咗呢個習慣啦，因為我戴咗 con， 所以捽唔到眼。我都少捽眼嘅，因為黐咗眼一毛。
係啊，即係要保護自己嘅眼睛啊嘛。好啦，咁啊嗱，即係當然啦，即係頭先咧，我哋都去到講過啦，即係其實咧，我知道飛蚊症咧，頭先我哋有3點咧係可以去到同大家講下嘅，就係咧多、閃同埋黑呢一樣嘢啦，係嘛？係啦，咁啊，即係頭先我哋有講過話多就係嗰個嘅飛蚊嗰個嘅數量突然間增多，好似落雨咁，係有啲朋友會係咁樣樣嘅，通常咁勁咩？真係啊！有㗎，係啊，因為咧通常我哋講緊平時有啲病人都話，我平時見到一隻飛蚊，係突然間見到一紮飛蚊，嗱咁呢個變咧其實就係多啦，係又或者你本身冇飛蚊。變係成突然間有啲飛蚊，係咁呢個咧都係多嘅，咁所以咧突然間有變嘅飛蚊，無論即係嗰個量啦，係啦，或者個形態咧，其實都要自己留意啦。即係呢個就係嗰個現象，話俾你聽，誒有事喎咁樣樣，有變啦，有變化啦。咁另外咧好多時咧就係呢一個變化會隨着個玻璃體嘅力度啦，即係咧其實玻璃體有變化有拉力咧，我哋會見到有閃光嘅。咁有啲病人咧就會問。醫生閃光即係乜啊？咁我通常就會講啊，即係呢個比較誇張啲嘅，就係好似閃光燈喺度閃，係啦。咁有啲病人真係見到即係我突然間有啲嘢喺側邊閃，光有啲閃，但係冇呢樣嘢出現嘅，即係佢自己自然閃嘅嚇。咁呢個就係閃光啦。咁都係一個視網膜有變化或者玻璃體有變化嘅警號嚟嘅。咁另外咧就係如果真係咁唔好彩。真係扯爛咗個視網膜，亦都冇及時去處理嘅時候咧，佢真係變成視網膜脫落嘅時候咧，脫落咗嘅視網膜咧，病人就會見到有個影。咁如果喺側邊嘅，佢會覺得側邊有個影，慢慢甩落嚟，甩到去中間嘅時候咧，就會個視力下降噶啦。咁所以咧，側邊無端端有啲影咧，其實都係一個視網膜嘅變化嘅警號嚟。即係你頭先所講，即係譬如我咁樣樣啦，跟住佢係一路咁樣甩，就係咁樣。係啊。咁所以咧，其實通常啲病人嚟到話，我睇人矇咗。係。之前閃光飛蚊，有個影。其實呢啲咧已經係後期啲噶啦。最早最叻嗰啲咧，就應該係我有啲飛蚊，有啲閃光，咁就已經嚟咗噶啦。咁如果到側邊有啲影咧，佢係未甩到去中間啫。中間嘅意思就未甩到去黃斑區啫。一甩到去黃斑區咧，就會突然間視力下降，突然間中間睇有一忽睇唔到，咁嗰啲其實比較遲，亦都唔係太理想。我想知咁啊，喺呢方面嘅時候，係咪真係要做手術嚟去補救咧？可唔可以？係嘛？係啊，其實我哋講緊咧就係頭先我哋講啦。如果你話真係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咧，係啦，咁啊，但係我哋首先咧要去到咧睇翻第3條嘅題目先啊，因為頭先都有好多朋友咧去到投咗票嘅，咁我哋頭先就係問啊，飛蚊症係好嚴重，即刻要睇醫生，大家都話係嘅，係啦。咁好多朋友都係話係答對喎，跟住咧，有少部分話否，即係可能大家最初嘅時候未聽阿嚴醫生講咧，就覺得飛蚊症都唔係好嚴重啫。但係頭先聽完之後咧，就知道嗰個嚴重性去到邊啦。所以記得係要快啲去到睇醫生啊。好，咁啊，跟住咧落嚟去到問第4條啦。第4條又同大家去到即係睇下你知道幾多啦。好，如果突然間出現我哋頭先所講嘅多、閃同埋黑嘅症狀，應該要幾快去到求醫嗱？今次係有得揀嘅，咁1分鐘投票啦，咁即係大家快啲投票。第一咧就係6個小時之內，第二就係24個小時之內，第3咧就係3日之內，第4咧就係1個月之內。OK， 嗱，講多次啦，6小時之內、24小時之內、3日之內同埋1個月之內，咁大家快啲投票啦。好，咁嗱，頭先就講到咧話呢一個嘅即係飛蚊呢一樣嘢啦。咁其實係咪都有治療方法㗎？其實飛蚊咧，我哋最緊要就係揾原因係啦。咁究竟個結構有啲咩問題？如果係視網膜穿窿嘅，我哋盡快去打翻一個激光，去封翻住個窿。嗱，視網膜穿咗爛咗嘅，一世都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用激光嘅方法，將有問題嘅地方
圈起佢，一個 barrier laser 係啊。嗯咁但係咧，如果你話真係唔好彩，已經係視網膜脫落嘅話咧，咁而家視網膜脫落就要做一個所謂嘅大手術啦。咁、我哋做嘅方法咧，可以喺眼球裡面做，就係、一個叫玻璃體切除術，或者眼球外面做，就喺、個眼球出面用一啲外戰嘅外壓術，係啦。咁就希望能夠鞏固翻個視網膜。咁、但係希望就係唔好到視網膜脫落先至去揾醫生啦。記得我哋飛蚊症，我哋係要揾原因，係啦，咁就處理原本根本嘅問題，同埋咧記住多閃黑嘅一啲病徵，有嘢即刻盡快揾眼科。係啊。好啦，嗱，講到多閃黑咧，我哋又要睇下咧，頭先我哋第4條嗰個嘅題目，大家點樣咧？6小時之內係有5少人位朋友。24小時之內有7位朋友，3日內有3位朋友，1個月之內有96位嘅朋友。一個月啊，係啦，大家覺得1個月之內就先搞掂啦咁樣樣，1個月應該唔會有太大變化嘅咧，係咪咧，姚醫生？嗱，咁咧，我希望聽完今晚嘅講座之後咧，我哋能夠改變。係啊，呢一個嘅真係要改變啊！你講講啊，你講講。原因咧就係突然間急性嘅飛蚊或者閃光咧，喺眼科嚟講咧係一個 emergency， 係一個急嘅情況嚟嘅。咁原因咧就係我哋希望能夠盡快揾到個結構上面有冇問題。咁所以咧其實要睇醫生嘅情況咧，其實係 ASAP， 即係以你盡快嘅速度去揾眼科醫生去睇。咁而且咧，當閃光飛蚊出現咗之後咧，其實唔係睇完一次就 OK 嘅。我哋咧係要繼續監察呢一個嘅變化，仲有冇一啲嘅情況會出現？咩意思咧？就係當今日我突然間有飛蚊或者閃光，唔係我今日睇完眼科醫生就件事完結㗎。如果真係個玻璃體有變化嘅話咧，呢個變化係可以去到3至6個月。咁所以病人咧就一定要繼續留意住閃光飛蚊嘅變化，同埋要覆診，因為咧要睇住個視網膜會唔會有一啲遲啲先出現嘅一啲可能性。咁所以咧繼續監察。喺頭嗰幾個禮拜係特別緊要嘅，咁所以就唔好1個月先去揾醫生啦。係啊，係你 call 白車都唔會1個月後先嚟睇啦，係咪先？即係所以其實咧就盡快你。即係發覺自己真係有問題，就真係要盡快去到揾個醫生去到睇。同埋我想問下咧，即係譬如去到頭先你都話啦，唔係淨係睇一次醫生，去到好快，我1個禮拜就會搞掂啦。通常嗰個治療期或者個觀察期會係幾耐咗？頭先你有講過幾個禮拜啦，但係一般嚟講，大家即係譬如成個嘅療程通常會係幾耐左右？當一個病人佢開始有呢個飛蚊症嘅時候咧，我哋講緊一個玻璃體變化可以去到3至6個月。OK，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通常咧就係，譬如個病人嚟到嘅時候啊，佢已經有咗飛蚊2個禮拜。咁我哋可能咧呢2個禮拜我哋都要再睇啦，因為咧就要希望咧 tie over 咗呢個危險期，係啦。咁如果佢話我已經嚟到嘅時候，我已經其實有半年飛蚊㗎啦，半年飛蚊我再睇佢嘅時候，個視網膜都冇嘢，咁就變咗可能都過咗嗰個嘅變化期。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個監察時間由你開始有閃光飛蚊，知道玻璃體嘅變化係可以去到3至6個月咁樣去計啦。咁其實咧係因人而異嘅。冇錯。有陣時啲玻璃睇變化，可能有陣時好急嘅，有陣時係慢慢嘅。咁就係最緊要咧，當你真係發覺有飛蚊症嘅時候咧，就唔好等到話成個月先去睇醫生。唔好等啊！其實係唔好等啊，咪即時去睇，等醫生同你分析你咩時間要做啲乜嘢，咩時間做啲乜嘢，保護翻我哋自己嘅眼睛咯。係咁啊，即係因為其實最緊要都係可以令到自己嗰個視力唔好去到惡化先至去到挽救，咁其實就好麻煩㗎啦，到其時。冇錯。OK，咁啊，所以大家記住啦，及早去到求醫，同埋最重要就係定期去到檢查你哋嘅眼睛啊！好，跟住落嚟咧，我哋亦都要去咧另外一個嘅範疇啦。呢一個嘅範疇咧，其實我哋之前咧都有去到講好多嘅，咁但係我相信咧，可能有一啲嘅朋友咧，新入嚟嘅時候啦，或者佢哋想了解多啲咧，今日咧就啱晒啦。嗱，睇到啦，我哋咧呢一個圖咧就叫做守護未來，戰勝老年黃斑病變啊！咁好啦，
頭先我哋亦都咧喺即係譬如近視嗰一個嘅部分嘅時候啦，醫生亦都講咗好多呢一個即係近視亦都同我哋嘅黃斑區好有關係啦。咁其實究竟乜嘢係黃斑區咧，葉醫生？黃斑區咧其實就係喺光線射入去眼睛裏面之後，去到視網膜正中央嘅位置嚟嘅。咁呢一個中央位置咧就係主宰住我哋中央嘅視力，咁亦都係咧感光細胞最密集嘅地方。我哋想睇嘢清唔清楚，睇得幾細緻，全靠黃斑區。咁所以咧，如果黃斑區有問題嘅時候咧，尤其是係病變，講緊係退化啦，或者係一啲嘅壞死咧，係直接影響我哋中央視力噶。OK， 呢樣嘢我係好了解嘅，係亦都係好緊張嘅，係因為我係試過黃斑病變，係但係真係唔知嘅，咁所以大家要留意日常咧，當你發覺你自己嘅眼睛，咦，突然間有啲唔妥喎，來又唔妥嘅時候咧，就真係要去俾醫生睇啊，請教醫生啊，點樣去處理啊？係發覺係咩事啊？即係咁啦嚇。因為我初唔知道係黃斑病變，因為我戴 contact lens 啊嘛嚇，我以為我個 lens 係個度數變咗啊嚇，唔係自己嘅眼變，而係個眼變個 lens 唔啱我個度數咁樣咯。係咁啊，跟住後尾就去到發覺啦。嗱，陣間咧，我知道家燕姐你都會去到詳細啲同大家講呢一樣嘢。不過呢個時候咧，又要問一問阿葉醫生啦。頭先我哋又講到黃斑區啦，亦都有講到咧黃斑病變。其實佢哋兩者有啲咩嘅關係咧？呢個亦都係經常我俾病人問嘅。醫生，我有冇黃斑？係。你同我都會有黃斑，因為因為我知點解，大家以為黃斑咧係一種斑嘅一樣嘢係嘛？唔係面嗰啲斑，唔係面嗰啲斑，即係因為其實大家可能就覺得黃斑係咪生出嚟嘅咧？即係突然間生出嚟嘅咧？其實唔係嘅，係啦。咁首先就要有一個即係要搞清楚，黃斑或者黃斑區係大家都有嘅正常組織嚟嘅。病變就係指緊呢一個地方細胞層面，因為尤其是特別係年紀有一個退化嘅情況，所以叫做年紀相關或者叫做老年黃斑病變。咁呢一個病緊要嘅，因為咧喺2016至2018度啦，喺香港大學咧都做咗個研究，我哋講緊喺香港嚴重影響我哋視力嘅原因咧，除咗白內障、青光眼咧，其實黃斑病尤其是老年黃斑病變咧都非常緊要嘅。哇！嗰個要注意，真係要注意。係啊，嗰個 percentage 都見到係幾大下啦，即係見到嗰個圖啊嚇，即係都唔少噶。咁所以大家都要特別留意。好咁啊，跟住啦就要去到咧睇下啦，究竟乜嘢係老年黃斑病變？不過呢個時候咧，亦都要去到咧同大家問一問個問題先。好啦。黃斑病變喺香港有幾普遍呢？大家覺得第一，大概每5個人就會有1個有；第二，大概每15人就有1個有；好，第三就係大概每50人就有1個有；第四，大概每100人就會有1個有噶啦。咁啊，俾1分鐘時間啦，大家快啲去到投票啦。好咁啊，嗱，頭先咧就即係我哋有講到啦，就話究竟乜嘢係老年黃斑病變呢？咁啊，請阿醫生去到再即係詳細啲同我哋解釋一下啦。頭先我哋講過啦，老年黃斑病變就係指同年紀相關，喺黃斑出現咗一個退化嘅情況。咁個病發率咧其實都高嘅。講緊咧就係譬如我哋攞翻我哋香港為例啦，或者中國香港為例啦。咁其實咧喺50歲開始咧，其實已經開始有呢個情況啦。咁大概2至3%。但係隨着年紀增加嘅時候咧，去到80幾歲咧，係可以去到大概2成噶。咁呢一批病人即係講緊咧，我哋如果有70歲以上或者成咧，我哋講緊可能5個裡面已經有1個有老年黃斑病變㗎啦，係啦。咁而咧呢啲老年黃斑病變嘅情況咧，係我哋要識得分咧，就係乾性同濕性，因為咧乾性係一個退化，濕性咧就係一個嚴重嘅情況，佢係可以令到我哋急劇視力喪失。咁咧喺呢一班濕性嘅病人裏面咧，大概有10%嘅。咁其實喺香港咧，我哋之前咧有做過一啲嘅研究或者統計啦。其實暫時嚟講咧，香港大概有50至70萬人咧係有呢一個老年黃斑病變㗎啦。咁而喺醫管局裏面咧，2001年咧大概每年咧都有3000個新症係有呢一個病嘅。咁呢一個病咧，
頭先我哋講緊同年紀相關啦，係咁所以咧年紀咧就係最重要嘅原因啦。好咁啊！嗱，而家睇翻咧，我哋頭先嗰個投票結果啊，究竟老年黃斑病變喺香港有幾普遍咧？好多嘅朋友咧就覺得每5個人就有1個有嘅咯喎，有成68位啊。係咁啊，至於咧大概每50人先講第3個選擇先啦，50人就有1個有咧，都有33位嘅朋友去到認為嘅。咁啊，至於咧，有大概每100位就有1個人有咧，就有5個朋友覺得係咁。但係其實咧，亦都有好多朋友咧，有38個嘅朋友咧就話，大概咧每15人咧就會有1個人。咁所以個答案應該就係，如果跟翻數字咧，就應該係每15個人裡面有1個人嘅。嗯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如果佢係嗰班講緊係譬如80歲以上嘅話咧，係咁就係每5個有1個嘅。咁所以唔同年紀係啊，冇錯啦。咁係啊所以咧，頭先我好強調就係同年紀相關啦，係啊係啦。因為講明咧係老年黃斑病變，所以就係年紀越大，越有機會去到患上呢一個嘅病啦。係冇錯啦。咁因為我都係過咗70歲，嗯，先至有呢個。你個樣頂籠15歲啫嘛。咁即係老年啊嘛，即係冇辦法啦。你身體有好多嘢啊，都有冇錯變化嘅嚇。咁啊，好彩係能夠及早發覺。係好啦嗱，即係跟住之後你及早發覺就係因為你話你睇嘢嘅時候蒙啦，睇歌詞蒙啦，係啊，咁所以你就即係開始發覺，去睇醫生啦。嗱，因為唔係，因為我葉醫生，因為我戴 contact lens，因為我有遠視啊嘛，我戴咗成20幾30年嘅嚇，咁啊，但係咧嗰陣時做緊流行經典50年嘅，咁你知啊，每個禮拜都唱一啲唔同嘅歌咧，記唔到咁多嘅，我係睇字幕嘅啫，咦？啲字幕好朦喎，咁我睇咧，我就問隔離嗰啲，你睇唔睇到？佢清楚啊，清楚。點解睇唔到咧？咁我就走去換 contact lens，因為以為個 lens 唔夠度數。換完第2次都係朦，又換咗第2次。咦，都係朦喎。咁我女啊，媽咪啊，你去驗下眼啊？點知去驗眼就話：咦，你有呢個老年黃斑病變，同埋咧仲係濕性嘅，咁咧就要即刻話嗱，好彩即係我發覺早嚇，因為大家唔好輕視一樣嘢，因為老年黃斑病變咧係可以令到你成隻眼盲㗎，係睇唔到嘢。我記得你好擔心，你去睇醫生嘅時候，你係好擔心。係啊，我幾驚啊！咁啊好彩有而家咧呢個昌明啦，打針啊，咁啊打針落去之後咧，咁佢就控制住啦，唔會俾佢壞落去啦。因為如果壞落去，即係成隻係嘛，成隻眼會直情睇唔到嘢嘅話，個黃斑嗰個方面，因為佢集中喺中間個點㗎嘛。係啊，其實家燕姐嗰個嘅經歷咧係好貼切，即係完全係一個濕性老年黃斑病變病人嗰個心聲啦，同埋個過程都係咁樣樣嘅。咁所以咧就係嘅，你講得好啱。老年黃斑病變係可以致盲嘅，係啦，係都係頭3號嘅致盲殺手嚟嘅。咁陣間或者我喺啲講座裏面再講一講，究竟嗰個嚴重性可以去到邊度？好啊，係啦。咁另外咧就係要知道就係家燕姐知道啦，即係年紀啦。咁同埋咧，其實咧而家都有年輕化嘅趨勢嘅，因為咧就其實家族性歷史都係嘅，係啦，即係如果你爹哋媽咪啦、兄弟姊妹啦，如果有老年黃斑病嘅話咧，遺傳呢方面都係緊要嘅。咁另外咧就係吸煙啦，同埋呢啲紫外光嘅破壞啦。咁啊對黃斑區都有影響㗎，咁就會容易有呢一個退化嘅情況啦。咁如果咧有三高嘅病人咧，即係講緊有糖尿啦、膽固醇啦或者血壓高嘅病人咧，都係會容易啲有老年黃斑病變。咁所以呢啲病多嘅時候咧，有年青化咧，亦都會容易早咗有老年黃斑病變嘅問題。咁香港少啲啦，如果營養不足嘅病人咧，都會容易有黃斑病變，因為咧營養唔好。但營養太好都好似有喎，我見到話體重過重都係一個問題。嗰啲三高啦，咪就係咯，嗰啲係三高啦。嗱，我就冇食煙嘅，我冇食煙，但係咧可能係紫外光嘅問題啦。因為我哋好多時拍外景啦，望上去個太陽好殘眼，我哋要擘大隻眼嚟做戲啊，咁啊，哇！
搞到我個眼真係又受影響嘅嚇。咁我亦都冇三高嗰啲嘢，咁啊真係可能紫外光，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啊。有陣時出外啊，太陽太猛嘅時候咧，都要保護下自己嘅眼睛啊嚇。咁啊年紀大亦都好難講啦，冇辦法啦嚇。不過即係好彩發覺得早，即刻揾到醫生幫手嚇，呢樣嘢好緊要嚇。嗱，家燕姐就係呢一個嘅濕性嘅老年黃斑病變啦。咁但係其實即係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有睇到我哋節目嘅話都知道，其實都有乾性嘅。咁究竟濕性同乾性係即係有啲咩嘅唔同嘅咧，葉醫生？嗱，其實咧，當黃斑區嘅細胞開始因為年紀或者其他原因一啲嘅退化嘅情況出現咧，喺一個色素上皮層或者我哋叫視網膜嘅底層咧，就開始咧會將一啲沉積，即係啲嘅代謝物咧沉積咗喺地。咁嗰啲我哋叫做一啲嘅玻璃疣。咁呢啲咧就已經係一啲乾性老年黃斑病變嘅一啲嘅表徵嚟嘅。咁咧就如果呢一啲嘅病人個大概係佔我哋呢一個病變裡面嘅90%，咁即係其實簡單嚟講退化。即係咧細胞退化、代謝物積聚，令到有一個乾性嘅變化。咁但係呢一個嘅退化或者呢個沉積物多嘅時候咧，嚴重起上嚟嘅時候咧，就會缺氧啦。咁就喺個視網膜嘅底部咧，即係我哋講緊嘅脈絡膜咧，就會增生一啲壞血管上嚟。咁增生壞血管咧，佢會出血、滲水。有水腫，咁所以咧就係一個濕性嘅病況。我就係血管增生啊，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乾性咧就唔係話黃斑點乾糖咗就乾性，係啦。其實咧就係因為濕性佢出水出血，相對退化佢冇呢啲嘢咧，所以我哋叫佢做乾性。咁所以咧其實9:1。10個裡面9個都係乾性退化，咁令得一性咧一成咧就係比較嚴重，出血出水，治療有黃金期，同埋咧要盡快處理，減低視力喪失嘅機會。咁所以咧就係喺濕性老年黃斑病變嚟講咧，頭先家燕姐講得好啱啦，會致盲嘅嚇，大家一定要記住，要小心啊！真係。我哋有好多研究話俾佢聽，如果濕性老年黃斑病變唔理佢咧，2年之內咧係會失明嘅嚇。咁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個病因係啦，因為咧當佢發覺咗冇事過咗係啦，因為咧。家燕姐有一個長效嘅治療方法嘅，係咁所以咧就係我哋知道濕性嘅病變，佢哋個眼裏面咧有好多一啲嘅血管內皮生長因子，即係一啲嘅發炎指數、發炎嘅因子啦，繼續喺度發炎出水，最後尾結痂，一結咗痂之後咧就翻唔到轉頭。所以點解我哋講濕性老年黃斑病變係一個不能逆轉嘅情況，盡早發現、盡早處理咧，希望唔好到結痂嘅情況咧，就能夠盡快穩住個視力。咁啊，家燕姐做到好啱啦。OK， 所以同埋咧，好多人咧驚嘅，因為我做嘅時候係要打個針入個眼球度噶嘛。我之前咧第一次咧，我係前一晚瞓唔着㗎。哇！咦，擘大個眼球要打支針又點算咧？咁樣。咁但係個醫生又好好啊嚇，同埋咧。佢做嘅時候咧，佢有個激光強你嘅眼，你唔會見到佢有支針入嚟。同埋咧係幾秒嘅咋？佢打支針啊！佢話佢支針咧仲有個頭髮喎。咁你知啊嗱，嗰支針仲有頭髮咁啊嗱，咁我打入去咁得咗嚇幾秒嘅啫。咁我就咁即係安樂啲，如果唔係我驚到咧，前一晚係瞓唔到覺咯嚇。但係我記得你譬如打完針之後咧，都會有一啲嘅即係狀況要去到做啊，即係唔可以直接曬到太陽啊嗰啲嘢。係啊，你要咩咯？咩？揾個布揸包住個眼啦，夜晚瞓覺都係啦，唔好捽個眼啦。咁都係2-3日嘅時間啫嚇，就 OK 嘅。OK， 咁啊嗱，即係講咗好多咧，即係點樣去到治療同埋點樣去到分別啊濕性同埋乾性嘅黃斑病變啦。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又有第6條嘅問題啦，睇下啦噃。咁啊條問題咧就係問啊，以下係老年黃斑病變嘅症狀嗱，你可以揀多款㗎嚇，包括有閃光、
跟住咧就係視野中心模糊影像，仲有咧就係顏色飽和度下降，同埋咧有重影呢4個嘅選擇。咁究竟你覺得有邊一啲或者邊一個嘅選擇係以下係呢一個老年黃斑病變嘅症狀咧？咁啊有1分鐘時間咧，去到俾大家咧投票嘅。好，跟住咧我哋就會繼續講下啦。咁嗱，初期嘅時候咧，成日我哋都有講過，可能都未必有一啲嘅症狀噶喎，係嘛？即係咁其實好難知道。唔係啊，好得意㗎，因為嗱葉醫生可能知啊，我哋咧，我係一隻眼有事啫嘛，但係你平時如果唔咩嘅咧，佢另外一隻眼幫到你，另外一隻眼睇嘢嘅，係，所以你就唔覺嘅。原來咧點解即係要咁樣咧？咁樣就即係平時我哋驗眼咁樣先至可以 check 到。係啊，OK，嘉燕真係講得好啱，因為咧。即係我哋萬物真係好創造我哋好好啦，即係我哋有2隻眼，咁有一個互補嘅機制嘅，即係意思咧就係一隻睇得差咧，另外仲有一隻用嚇，咁但係問題對於我哋嚟講，每一隻眼睛都好寶貴，咁所以咧經常都要隻眼開隻眼閉，咁啊有咩意思咧？就係我哋要得閒就要做下呢個動作，又要做下呢個動作，原因咧就係俾自己知道究竟我邊隻眼係有事定 OK？ 你即刻試下先。係啊，所以大家記住，隻眼開，隻眼閉，係啦。咁所以咧要做嘅呢樣嘢。係啊，所以咧初期咧係好似思敏咁講啦，即係未必能夠發覺得到。咁但係如果有做到呢一個隻眼開、隻眼閉嘅情況咧，如果尤其是濕性嘅情況咧，其實我哋有一啲警號咧，亦都可以留意得到㗎。咁頭先嗰個問題，我哋睇下陣間之後嗰個嘅結果。我哋依家都可以去到睇下嗰個結果噶啦。好，咁啊就係咧，即係究竟以下呢一個嘅黃斑病變嘅症狀會係點咧？嗱，有86位嘅朋友咧就揀咗係有閃光，71位咧就覺得係視野當中咧視野中心模糊影像嘅。咁啊有41位嘅朋友咧就話係顏色嘅飽和度下降，仲有咧46位嘅朋友就覺得咧有重影啊。究竟啱唔啱咧，葉醫生？嗱，咁其實咧黃斑咧嘅問題咧，即係唔係淨係黃斑病變咧。其實所有黃斑嘅問題咧，都會有以下呢一啲嘅症狀嘅，因為咧影響咗中央視力，咁所以咧就中央視力模糊啦、昏暗啦，甚至乎咧見到扭曲彎咗啦，出現一啲嘅缺失黑點啦，同埋個飽和度係下降嘅，咁所以咧閃光同埋重影咧就唔係黃斑區嘅一啲有問題嘅病徵嚟嘅，咁所以咧我哋記住呢幾個啦，就係下降視力啦，淡咗啦。有黑點啦，講緊就係缺失啦，同埋最緊要就係彎曲啦。OK，咁啊嗱，呢一個大家亦都要去到知道啦。飽和度下降嘅意思係咪真係突然間睇嘢淡咗色咁樣？係啦，即係有啲你會覺得暗淡咗咯，即係本身好鮮明嘅嘢咧，你會覺得好似淡淡地，有少少模糊，好似有個 filter，即係懷舊咗啦，突然間咁樣。OK， 好啦，咁啊嗱，另外一個咧，即係大家都好想去到知道啦。咁啊，頭先講到症狀啊，各樣嘢啊，成啊，咁究竟我唔想去到咁嚴重先至去到醫，咁梗係要講下點樣去到預防。咁究竟老年黃斑病變又可以點樣去到預防咧？葉醫生，頭先好似嘉燕姐咁講啦，佢咧平時都會戴住太陽眼鏡啦，紫外光好緊要。咁如果你食煙咧，就記得要戒煙啦。係啦，因為咧都知道咧戒咗煙咧，其實大概若干年啦，講緊20年度啦，就等於好似人哋冇食過煙嘅。係咁，所以咧我哋但係你要用20年時間喎，坐言起行，即刻去戒。係啦，咁另外咧，我哋就要控制我哋嘅三高啦，係啦，所以體重啊，做翻足嘅運動啊，都係緊要嘅。均衡飲食啦，因為咧黃斑區係需要一個好高養分，同埋咧我哋要有抗氧化嘅能力噶。咁所以咧一啲嘅食物啦，尤其是係五顏六色嘅生果、蔬菜、海鮮，都有一啲嘅營養咧，係能夠幫所謂嘅補黃斑啊。咁呢個咧就特別咧就係一啲嘅葉黃素、玉米黃素、鋅 copper 即係鋅銅，同埋咧維他命 A、C、E 呢啲，咁都係對我哋嘅黃斑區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咁我哋要知道咧，就係老年黃斑病變咧，如果真係3年
都冇理到佢嘅話咧，其實75%嘅病人咧係可以咧喺法定水平致盲嘅。幾咩意思咧？就即係我哋咧未必睇到字，視力可能少過0.1嘅意思咁即係1成都冇。咁所以咧要面對呢一個問題咧，我哋要盡早定期去檢查眼睛啦。咁我哋希望咧能夠逆轉呢個情況啦，係啦。咁所以咧就係如果你唔理佢咧，其實唔好話等3年啊，其實3個月裡面咧都已經有一半咧係可以喪失視力。係，所以都係頭先咧，我哋嗰個答案啊，最好係盡快啦嚇。即係所以頭先我記得有啲朋友就講話1年先至去睇啊，嗰嘢太耐啦，所以真係盡快去到咧揾呢一個醫生檢查。好啦，咁啊當然啦，亦都咧即係需要知道呢一啲嘅治療方案係可以點樣去到配合，去到for一啲嘅病人佢哋嘅咧。係咁，所以頭先咧，我哋有講過啦，高營養或者係我哋叫所謂嘅保黃斑咧，就係對乾性嘅老年黃斑病變咧係特別緊要啦。因為咧佢本身係一個退化嘅情況，我哋希望延緩呢一個情況，或者減低佢隔離嗰隻眼有大問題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有一個研究咧，就係講緊用一啲叫 AREDS2 嘅 formula， 係一個研究裡面特別用咗一啲嘅高劑量嘅營養分量咧，係做咗研究，係發覺係有效嘅一個嘅指標去做嘅。咁呢一個咧亦都係等於我哋平時頭先我哋講啦，要均衡飲食啦，盡量咧就係吸取營養，希望保黃斑。咁另外咧就係頭先家燕姐都有講過啦，如果一旦係已經係濕性老年黃斑病嘅話咧，要知道我哋治療咧係有一個黃金期㗎。咁而家最有效嘅方法咧，就係打一啲叫做血管內皮生長因子抑制劑，打入隻眼裏面咧去抗我哋呢一啲嘅因子，希望減低滲水、出血、結痂嘅情況。咁咧而家我哋平時啦講緊咧打呢啲針藥咧，其實就3針起步啦，每個月打一針。咁而家咧就越嚟越好嘅醫療方案咧，就有一啲比較長效嘅一啲藥物啦。慢慢咧可能有啲病人咧，其實可能4個月、5個月甚至乎半年先至打針都未定嘅。咁所以咧詳情要問翻自己嘅眼科醫生，究竟而家自己個老年黃斑病變係乜嘢地步，究竟可以用啲咩藥去處理啦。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啲嘅老年黃斑病嘅咧，以前咧我哋都會有用一啲嘅光動力治療啦，所謂嘅動激光，去特別針對一啲嘅壞血管，希望能夠封閉到嗰啲壞血管嘅。咁你話手術咧，即係做一啲大手術咧，而家都唔係主流啦，咁係極少數需要用到呢一個方法。咁所以咧最主要嘅咧就係知道濕性老年黃斑病變治療有黃金期，打針係一個有效嘅方法，去能夠保存視力，甚至乎有少部分嘅病人咧係可以增進視力，但係唔可以諗住打完就算數啊。原因就係我哋聽日一定係老過今日啦，年紀聽日一定大過今日啦，退化都係一樣。咁所以咧係一個長期嘅作戰狀況嚟嘅。咁我哋要俾心機同加油去處理老年黃斑病。係啊。咁啊，其實佢嗰個復發率又高唔高㗎啦？其實高㗎，係啦。咁我哋咧根據有啲研究話咗俾我哋聽咧，就頭先我講咗啦。濕性老年黃斑病或者乾性都好啦，係一個年紀相關嘅退化疾病，所以咧係冇斷尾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成件事咧都係延緩退化同埋減低破壞，係啦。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咧就係如果啲病人究竟有咗濕性老年黃斑病嘅話咧，如果喺頭1年你打完針之後停咗嘅話咧，其實講緊咧有4成係可以復發啦。第2年咧可能講緊去到5成啦，甚至乎5年裡面咧有7成係有機會復發嘅。咁所以咧而家我哋都有一個打針嘅治療方案咧，就叫做積極個人化治療，就係根據病者打完針之後個濕性老年黃斑病個康復程度，去個人化幫佢用一啲針藥去拉長打針需要嘅時間，希望減低個復發可能性。咁呢個咧亦都係而家最主流我哋去處理濕性老年黃斑病變嘅方法。咁而且你係咪你都係幾年㗎嘛？嗱，唔係我打完咗佢晒嘅療程㗎啦。咁個醫生就要我3個月去 check 一次嘅。佢都係要預防嘅。佢話唔知㗎，可能咧年紀啊，佢又突然間翻發啦。咁啊3個月咁去 check 一 check 個眼。咁 so far so good 嘅，冇乜問題。得咗啦嘛，係因為你好乖咁樣去，即係所以醫生即係阿家燕姐咁樣就係
真係定期要去到翻去醫生嗰度 check 下，係呢個就真係最好嘅一個做法嚟㗎啦。係啊，因為咧我哋冇辦法，頭先我哋都知道啦，其實初期如果個情況冇咁惡化嘅時候咧，早啲發覺、早啲治療咧，係一定係有用㗎。我哋講緊係希望個視力咧能夠保存甚至乎逆轉嘅。係 OK，好啦，嗱咁啊，既然講到咧保護視力呢一樣嘢啦，咁我哋咧亦都要問下我哋嘅觀眾朋友啦。係好咁啊，頭先我哋不停咧喺個節目裏面都喺度講啦，唔記得要定期驗眼，定期驗眼，你有冇定期驗眼呢？好咁啊，問下大家，你定期驗眼有幾咁定期呢？第一個選擇每半年一次，第二個咧就係一年一次，第三個就係每3年一次啊，第四個 never 從來冇驗過眼。OK， 咁啊嗱，俾1分鐘時間大家去到咧就係選擇一下啦。咁啊，我哋繼續講下啦，即係保護視力呢一樣嘢。其實咧定期驗眼，我哋頭先喺成個嘅講座嗰度啦，我哋都講咗好多次啦。咁不厭其煩要提一提大家，因為呢個都係好緊要。其實呢個都係保障翻自己嗰個健康嘅啫。係啊，思敏講得好啱。咁其實咧喺外國咧，我哋講緊美國啦，亦都有多嘅指引俾我哋，話咗俾我哋聽，究竟其實咧我哋俾啲乜嘢建議病人，究竟幾時要去驗眼嘅？咁當然啦，要視乎翻個病人自己本身嘅歲數啦，同埋咧其實佢自己本身有冇一啲潛在嘅風險或者眼疾。咁如果好概括嚟講咧，其實40歲開始咧就應該有第一次嘅驗眼啦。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已經係65歲以上嘅話咧，其實每1至2年咧都應該定期驗眼嘅，因為咧眼疾好得意㗎，好多時咧都喺初期嘅時候咧未必有病徵，但係醫生幫你揾得到出嚟㗎。咁所以咧定期檢查咧係非常之重要，而且係一個好好嘅投資嚟嘅。因為咧呢個先係確保我哋眼睛健康嘅方法。咁另外咧，頭先我哋喺節目嗰度都有講過，除咗用隻眼開隻眼閉自我檢查之外咧，咁其實咧有一個好有用嘅工具咧，就叫做阿姆斯勒格。係啦，咁咧或者我哋叫做咧格仔紙。係啦，咁樣咧其實呢個格仔紙咧係愛嚟幫我哋 check 住我哋個黃斑健康嘅。咁唔單止係咪即係咪純粹黃斑年紀退化，其實有其他嘅黃斑嘅眼疾咧都可以由格仔紙裏面咧係盡早揾到佢出嚟嘅。咁我哋不如睇下點樣用呢個格仔紙，睇下你會唔會有一啲問題已經發生咗啦。好嗱，如果咧你見睇個格仔紙變成好似而家幅圖咁樣樣咧，咁就即刻快啲揾眼科。我覺得係佢有個聲音就係咁樣，即係彎曲曲咁樣啦。呢度咧呢一個格仔紙咧就有彎曲啦，亦都有缺失啦，有暗淡啦，有黑面。係咁，所以頭先我哋講嗰個病徵咧，就喺呢個格仔紙度睇得到。咁其實咧睇呢一個格仔紙咧，其實係有5部曲嘅。咁第一咧就係我哋要光線充足啦。咁樣咧喺做嘅時候咧，如果你本身係需要戴眼鏡去睇近嘢咧，我哋就戴翻個老花眼鏡。如果你平時睇近嘢係唔使嘅咧，咁就都可以用近嘅距離，因為咧我哋係用33 cm 去做呢一個格仔紙嘅檢測嘅。咁第三個步驟咧就係逐隻眼睇，2隻眼一齊睇咧係睇唔晒㗎，一定係要逐隻眼去睇。咁我哋希望咧就揾到每一隻眼嘅問題。咁睇嘅時候咧，我哋要留意格仔紙嗰4個格仔，嗰4個角落頭究竟係咪完整？之後就望住中間黑色嗰點去睇下側邊嘅格仔有冇問題。係啦，如果有頭先彎曲、缺失或者嘅情況咧，就要盡快去揾眼科醫生。咁我哋咧第5部曲咧就係做埋隔離嗰隻眼啦。所以就係頭先我哋講嘅隻眼開隻眼閉就係咁解啦。check 完左邊，check 右邊啊。係咁啊，呢個非常之好重要嘅一樣嘢，重要嘅一樣嘢啦。我哋頭先嗰個嘅第7題啊，去到我哋公佈下結果先。講多次啦，我哋咧就問我哋嘅觀眾有幾定期驗眼咧？咁嗱，先講最少嗰啲先啦。咁有4位朋友咧就係每3年驗一次，有4位朋友係從來冇驗過眼嘅。哇！10位朋友咧就係1年一次。至於另外咧就有86位嘅朋友咧就係每半年一次嘅醫生。咁其實佢哋係咪好乖咧？每半年一次嘅朋友非常之好啦。係啦，咁我哋通常都睇翻個 client 嘅年紀啦。係啦，譬如家燕姐咁咧，真係嘅，真係可能有佢個底子啦、年紀啦，可能要密啲啦。好似思敏咁，可能耐少少啦。佢本身咩年紀去決定究竟第一次究竟幾時去做啦，同埋幾密要再睇，點樣都好，定期檢查，盡快知道自己底蘊係
最有效嘅方法。呢個好緊。其實咧醫生話我半年去驗一次都得㗎，不過我自己緊張啫。我3個月驗。咁但係都應該嘅，自己嘅身體嚟。頭先葉醫生都講過啦，其實就係對自己嘅健康去到負責任，就係對自己一個最好嘅投資嚟㗎嘛。呢個好重要㗎。好咁嗱，跟住咧，其實咧都想去到話俾大家聽啊。嗱，我哋咧如果想知道多啲咧，關於咧亮眼同行啊多啲嘅資訊啦，關於呢個可能眼科疾病嘅資訊咧，依家你喺我哋嘅網上面咧見到有個 QR code 嘅，咁你可以咧掃一掃呢個 QR code 咧入去咧就可以知道更加多呢一方面嘅資訊啦。咁同埋亦都要提一提大家啊，喺我哋咧陣間網上講座結束之後咧，留意電郵啦，會收到呢一份活動嘅問卷，填好之後咧，去到咧 send 翻俾我哋咧，就會有機會咧得到呢一個嘅護眼小冊子噶啦。OK，非常好。好咁嗱，頭先我哋都講過啦，我哋有一個嘅問答環節啊，去到咧即係同大家幫大家問下葉醫生一啲嘅問題，因為我相信大家睇完之後咧，都會有好多嘅問題咧，去到想問啊，不如咁啦，先去到問翻近視嗰部分先啦嚇。咁嗱，請問啊葉醫生，喺日常生活當中，我哋有啲乜嘢係可以減輕近視同埋散光嘅咧？其實咧散光就通常我哋都係講天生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話後天咧，我哋當然希望佢唔好有眼疾啦。有一啲眼疾係會增加散光嘅。咁但係平時嚟講咧，我哋唔好捽眼啦。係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希望佢嗰個眼球表面咧係唔好有破損啊嗰啲，呢啲都會增加散光嘅機會。咁另外咧近視控制，頭先我哋講過啦。如果想減低近視加深咧，就可以做近視防控啦。由小朋友開始。咁如果你話我哋大人嚟講咧，我哋就盡量頭先嚴守20，唔好俾睫狀肌過分疲勞，我哋唔想有假近視，係啦。咁所以咧睇翻啦，散光我哋就冇特別控制嘅方法，但係我哋可以咧減低個散光加深，但係近視咧我哋可以做近視防控，有效減低將來深近視眼疾嘅可能性。呢樣好重要啊！係啊，好啦，咁啊，另外啦，有一個嘅朋友啦，佢就有小朋友嘅，咁個小朋友原本咧就讀 K 班，咁啊只係有100度以下嘅遠視，咁咧就唔需要去到戴眼鏡，但係咧上年小4嘅時候咧就發現睇嘢唔清楚啦，驗眼之後就發現咧一邊咧嘅近視200度，另外一邊遠視咧100度啊，咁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咧？同埋小朋友可以點樣去到護理佢哋嘅眼睛？係有啲朋友都真係我都有聽講。一邊係近視，一邊係遠視，係啦。咁其實佢哋配眼鏡都好麻煩下嘅。咁其實咧，我哋有陣時咧天生啦，可能咧本身個眼球真係有少少係唔同嘅，有機會係有度數嘅不同嘅。咁所以咧，如果係小朋友嘅年紀咧，我哋擔心兩隻眼鴛鴦得太緊要咧，係有機會喺8歲以下咧係擔心弱視嘅可能性。咁所以如果真係有嚴重嘅鴛鴦咧，其實就真係要盡快揾眼科醫生去睇下，需唔需要有盡快去矯視翻佢啦。咁但係咧就係頭先呢一個小朋友個情況咧，其實佢係一個加深近視得比較快。頭先我哋講佢係一個 fast progressor。咁所以咧，我會建議咧呢個媽媽可能要帶小朋友去睇翻眼科醫生，可能咧要睇下深近視得快嗰個情況咧，需唔需要即係盡快做翻近視控制，喺環境、喺眼鏡，甚至乎喺藥物嗰方面咧去做近視防控啦。OK，係啦，咁所以即係爹哋媽咪都要去到留意個小朋友啊，係啊。好啦，咁啊，另外有一位嘅朋友咧，佢個小朋友就大啲啦，咁啊，大仔10歲啦，右眼100度近視，50度散光，左眼咧得50度嘅散光，好驚咧佢嗰個度數會繼續深落去，可以點做咧？其實頭先都係啦，驚近視再加深嘅話咧，就係要做近視防控，環境、藥物同埋眼鏡佢嘅措施，去幫小朋友去減低近視加深嘅可能性啦。OK， 好啦，咁啊，大家明白啦。好啦，關於近視嘅問題咧，我哋暫時問到咁多先啦。好，另外咧，頭先講到有飛蚊症呢一樣嘢啦，咁啊有位朋友就問啊，請問飛蚊症係咪可以完全康復嘅咧？嗱，咁其實頭先我哋都講咗啦，飛蚊唔係一個病，咁所以咧冇康復。我哋講緊咧，最緊要係揾本身係乜嘢原因，去處理佢本身根本出現飛蚊嘅問題。出血嘅，我哋有手術做，可能啲血會吸收咗，飛蚊會少咗，係啦。咁如果你係發炎，我哋處理咗炎症，咁可能呢個飛蚊亦都會減退。咁所以咧個重點係
揾原因，咁嗰個原因係可以處理得到嘅，咁就可以令到個飛蚊少。咁如果你話一啲純粹良性嘅飛蚊咧，講緊話真係好困擾，我哋都有嘅。有一啲真係我有見過攝影師，佢真係俾個飛蚊阻住佢一秒就睇唔到啊！佢都根本影唔到相嚇。咁飛機師或揸住架飛機，跟住又有飛蚊，其實係好危險喎。係呢啲係有嘅。咁但係咧，我哋都要同病人講清楚，究竟即係要處理飛蚊一個困擾嘅飛蚊嘅可以嘅方法啦。咁睇下究竟嗰個風險佢接唔接受得到，定係佢可以同個飛蚊共存。其實我哋有好大部分嘅病人咧，個腦咧係會接受咗個飛蚊，觀察一段時間就唔覺得有飛蚊，甚至乎我見睇症嘅時候，哇！你個玻璃體混濁到好緊要，冇嘢啊！冇嘢啊，咁樣係咩？真係啊，係㗎，因為佢習慣咗，係啦，所以就唔覺有咩問題。冇錯啦，咁其實我哋個腦都好叻嘅。咁我嘅建議咧就係有飛蚊嘅朋友揾清楚乜嘢原因，處理根本嘅問題。如果真係有飛蚊嘅時候，睇下學過俾佢觀察一段時間，可能個腦係會可以接受到佢。如果真係接受唔到，同你嘅眼科醫生商量下，究竟你明白咗處理飛蚊呢樣嘢，究竟嗰個風險啊，同埋個好處唔好處啊，先至決定下一步點做係最有效嘅方法。OK， 好啦，咁啊，另外咧有啲朋友就話，經常見到一條條好似粉絲咁樣喺呢隻眼嗰度咧游嚟游去，咁究竟呢啲係咩嚟嘅咧？會唔會有機會加劇啊？即係由一條可能變做2條啊、4條啊、16條啊咁樣樣，會唔會嘅咧？咁又會唔會可以減輕個狀況嘅咧？咁頭先我哋都講咗啦，即係飛蚊佢嘅出現咧，我哋都擔心佢有變化，即係如果佢增加嘅話，多閃黑呢啲咧，我哋係擔心會唔會有一啲急性嘅問題，係啦。咁所以如果真係有變嘅話咧，盡早做翻一個詳細嘅眼科檢查，肯定個結構冇問題，係啦。咁如果你話而家方法有冇啲方法，即係處理一啲好困擾嘅飛蚊，頭先都有講過啦。可能我哋係有激光去處理飛蚊，亦都有手術去處理飛蚊，但係詳情咧都要睇翻究竟個病者係咪真係接受到每一樣嘢嘅好處同唔好處，佢先至諗搞唔搞個飛蚊。但係最緊要嘅係搞嗰個本身出現飛蚊嘅原因。係 OK， 係我哋一再強調啊，最緊要係知道究竟乜嘢原因形成有飛蚊症呢一樣嘢啦。好，咁啊，另外仲有一位朋友就問啊，經常有一條條粉絲咁樣樣咧，即係游嚟游去，會唔會惡化咧？咁啊，有冇改善方法啦？咁啊，但係其實頭先咧，即係一樣啦，係啦，葉醫生都已經去到咧，即係話咗俾大家聽啦。咁所以呢個都真係自己要去到留意啦。好，另外仲有就係頭先我哋都有講到啦，就係呢一個嘅老年黃斑病變啦。咁啊，有位朋友就問啦，葉黃素、玉米黃素對於黃斑病變預防有冇幫助咧？兩者有啲咩分別啦？幫助就一定有噶啦。咁但係兩者有啲咩分別嘅咧？葉醫生，嗱，葉黃素同埋玉米黃素頭先我哋講過，都係有效。或者我哋所謂嘅保黃斑係一啲有用嘅營養素嚟嘅。咁咧葉黃素咧其實就通常喺綠色嘅生果蔬菜度攞到，玉米黃素咧就會喺五顏六色嘅生果蔬菜裏面攞得到。咁兩個咧其實咧兩個都會 work synergistically，即係佢哋咧呢兩種嘅營養咧係可以互補嘅，其實係好有好處嘅一啲營養。咁反之然咧特別啲咧就係胡蘿蔔素。OK， 係啊，咁胡蘿蔔素咧就同葉黃素同玉米黃素咧就不一樣嘅。咁雖然咧有啲人以為我食多啲胡蘿蔔係咪就維他命 A 就補黃斑，但係都要留意咧，就係胡蘿蔔素同葉黃素同玉米黃素就調翻轉啦，佢哋會有競爭性嘅吸收，係啦，咁所以咧就未必會建議又會食胡蘿蔔素去同葉黃素同玉米黃素一齊咁樣處理，即係分開啦。總言之，佢哋分開食。同埋咧就係如果好高劑量，因為頭先我哋講補黃斑嘅份量咧，其實係一啲高劑量嘅營養嚟嘅。胡蘿蔔素咧，我哋都驚太高劑量咧，其實都會增加講緊肺癌嗰個機會，尤其是食煙嘅病人係啦。咁所以咧葉黃素、玉米黃素係我哋而家如果真係講緊俾病人去處理黃斑嘅問題咧，我哋通常都會選擇呢兩種嘅營養素多過胡蘿蔔素啦。咁我啱，我都係聽醫生講。OK， 我都係食呢個葉黃素同埋玉米黃素，冇食呢個胡蘿蔔
數。係 OK， 冇即係特別高劑量。係啊係啊，非常好。OK， 好咁啊！另外仲有啦，就係咧關於乾性黃斑病變要幾耐先至會變盲，但係呢個會唔會係真係要視乎你自己點樣去處理咧？頭先係思敏講得好好，因為咧乾性老年黃斑病變，頭先我哋講過同年紀相關啦，係啦。咁通常咧，我哋講緊用年數。佢嗰個退化情況係一個積聚一個退化嘅情況，咁所以咧就都睇翻佢頭先仲有其他好多因素啦，即係紫外光啦，有冇食煙啦、營養啦、三高啦，有冇做運動、定期檢查等等等等，有冇食翻啲營養去補翻個黃斑，去決定究竟乾性老年黃斑病變會唔會去到致盲嘅地步。嚴格上嚟講咧，乾性老年黃斑病變又未必話真係會去到致盲嗰個情況嘅，唔係咁嚴重，唔係咁嚴重嘅。咁但係咧，我哋都要積極處理啦，唔希望乾性嘅退化咧，影響到正中央黃斑點咧，影響中央視力。咁所以咧，AREDS2 formula 咧，其實都係一啲頭先我哋講高劑量嘅營養素咧，係可以咧減低中度嘅乾性變成嚴重，或者濕性老年黃斑病變，希望隔離嗰隻唔好有呢個情況嘅機會咧係高達25%。咁所以如果真係擔心嘅話咧，可以考慮乾性老年黃斑病變嘅病人咧，食翻一啲營養素去減低，即係延緩佢退化個情況咯。OK， 好嗱，仲有即係幾條問題啊，我哋捉緊時間，有少少時間。好，我問埋啦，就係咧有朋友問啊，糖尿病對於眼底健康有啲咩影響啦？咁同埋長者應該要點樣預防咧？糖尿病上眼咧，其實係一個糖尿病嘅併發症嚟嘅。咁喺眼裏面咧，最主要咧就係糖尿病嘅視網膜病變同埋糖尿性嘅黃斑水腫，尤其是糖尿性黃斑水腫影響我哋嘅黃斑區嘅。咁所以控制糖尿係有效去減低呢個併發症嘅出現。咁尤其是糖尿性黃斑水腫咧，係直接影響我哋中央視力。咁呢一班病人咧，亦都好多時糖尿病嘅病人咧，其實好多時都返緊工嚇，經濟人口嚟嘅。咁所以咧，即係都要好好控制自己糖尿啦，同埋其他一啲腎病啊、體重啊、血壓啊呢啲都有用，去令到咧糖尿病、視網膜病變或者黃斑水腫減低佢哋出現嘅機會。好啦，另外仲有朋友問啦，白內障手術之後有飛蚊症點算好？係呢個咧就可以咁樣去睇呢條問題嘅。首先咧，睇下佢個白內障幾犀利啦，因為咧有一啲病人佢本身有飛蚊，同時咧有白內障，不過個白內障犀利到一個地步，佢唔覺得有飛蚊，因為頭先我哋講過飛蚊其實係個玻璃體嘅雜質嚟嘅。係啊。咁你個白內障擋咗佢啲光，根本都唔夠光，佢唔知道嗰個係飛蚊嘅嘢，都睇唔到。係啦，咁可能咧佢真係個白內障犀利嘅時候，佢唔覺得有飛蚊。但係幫佢做完白內障之後，哇！全部啲光入晒眼，投射落去，哇！好多飛蚊。咁呢個其實就係之前個病人自己本身有嘅飛蚊。呢個係一個情況。另外第二個情況咧就係嘅，因為咧其實我哋都同年紀相關，可能到中年嘅時候做完白內障咁啱，佢又開始個玻璃體退化，然之後又會出現一啲飛蚊。咁另外第三，我哋緊要嘅就係會唔會因為做完一個順利嘅白內障手術都好，眼睛有一啲變化。呢個變化令到個玻璃體有機會有拉扯，就係頭先我哋講啦，多閃黑嘅情況啦。咁我哋驚會唔會真係有啲早期嘅視網膜穿咗窿啊，或者視網膜脫落嘅可能性啊？咁所以咧，做完白內障有急性飛蚊嘅情況，盡早揾翻手術醫生幫你檢查個視網膜有冇呢個結構上面嘅變化。即係所以其實咧就係呢一個嘅白內障還白內障搞掂咗佢啦，但係其實咧飛蚊係另外一啲嘅情況去到形成嘅一個現象嚟嘅。係啦，OK，好，最後一條啦，亦都有朋友就係問啦，濕性黃斑水腫打針 course 咧，通常要持續幾耐？起碼要打幾多個 course 咧？同埋幾耐？幾多年啊？如果個患者係85+嘅老人，係點睇呢一樣嘢咧？咁樣頭先我哋都喺節目講過啦，老年黃斑病變其實就係老人家嘅一個病嚟嘅。咁所以咧，我哋都係同一樣咁樣處理嘅。年85歲嘅老人家，我哋都係會咁樣處理。咁然之後，濕性老年黃斑病咧，我哋講緊一個療程咧，我哋都係3針開始起步嘅，講緊每個月
打針，打呢啲血管內皮生長因子製劑去控制翻個濕性老年黃斑病。喺3個月之後，我哋睇一睇究竟嗰個病人對呢啲藥物嘅反應係啦，然之後個人積極化治療，去睇翻呢一個病人嗰個濕性病變係咪得以控制。如果佢可以控制到嘅情況，我哋就進入第2個階段，點樣可以令佢唔復發？係啦，咁所以呢個治療方向呢，都係首先我哋要處理咗一個起步嘅治療，就係3針嘅眼內嘅打針啦。然之後去睇翻個情況，究竟個病況係咪得以控制？如果未得嘅，就可能都要繼續打住一啲針藥先，令到佢控制到個病情，控制到個活躍性。然之後我哋就進入第2個階段。去令到佢唔好咁容易復發，希望能夠保存到佢而家個視力。OK， 好啦，嗱，解釋得好清楚，解釋得好清楚，係啦。咁希望大家咧，即係透過我哋今日咧呢一個嘅講座啦，可以多啲認識啊，關於近視啦，仲有飛蚊症啦，同埋就係呢一個老年黃斑病變啦，即係咁。但係都係嗰句啦，無論咧你隻眼健康唔健康都好，都要定期咧去到驗眼，呢個先至係對我哋自己嘅身體咧，同埋我哋嘅健康啦，最負責任嘅一樣嘢嚟㗎。呢個係好重要㗎，一發覺眼睛有咩問題，即刻去請教醫生。醫生啊，你俾一啲點樣去幫助你，等你咧個眼睛恢復翻健康。哇！乜嘢都睇清楚，就係最精彩嘅我哋人生嘅一個環節嚟嘅。係啦，咁啊呢個好緊要。咁喺呢一度咧，亦都要再一次咧提一提大家啦，即係大家見到咧，我哋喺網上面呢一個嘅 QR code 啦，頭先嘅時候啦，咁就可以即係掃完之後咧，就可以入去多啲嘅即係眼部嘅資訊咁樣啦。另外啦，就係咧，如果喺我哋今日咧呢個網上講座結束之後咧，留意你嘅電郵咧，就會收到一份活動問卷啊，填好之後咧就send 翻過嚟啦，咁有機會咧就得到呢一個護眼小冊子嘅。今日咧真係好多謝啊葉醫生，即係因為你同我哋講解啊好多唔同嘅我哋眼睛嘅症狀啊，有咩問題啊，例如飛蚊症啊，近視啊，係嘛？咁啊同埋呢個黃斑病變啊，等我哋認識好多點樣去保護我哋嘅眼睛啊，真係好多謝你啊！多謝嘉燕姐，其實喺呢度都好多謝嘉燕姐同埋思敏，我自己咧有少少心意送俾大家，可以喺度講嘛？可以啊！我喺度做個呼籲，係靈魂之窗你要你。亮眼行動幫到你哇！加油！好，一個錦囊啊！多謝，多謝。咁我哋希望咧，即係大家去到好好保護自己嘅眼睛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喺呢度，再一次多謝姚醫生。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見。好，拜拜，多謝大家。